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休閒小生又出嚟煮飯仔啦。呢排天氣又熱又焗，大家都冇乜胃口食飯，想搵啲濕濕地嘅嘢食啊，係咪呢？所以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杭州名菜宋嫂魚羹簡易版。大家可能會話：喂，聽落就好似幾好啦，但係魚羹又要拆肉又要起骨，好麻煩嘅噃。如果你有咁嘅諗法嘅話呢，記得花幾分鐘時間睇埋我今日呢條宋嫂魚羹簡易版嘅視頻啦。喺我分享之前，請大家免費訂閱我休閒小生嘅頻道，仲有撳埋個鐘仔，當有新片上架嘅時候，就會即時通知大家噶啦。嗱，傳統嘅宋嫂魚羹呢，就係用一種叫決魚嘅魚柳拆肉起骨嚟到做，工序比較繁複，同埋考慮到屋企有老人家同埋小朋友，所以我今次個簡易版就改用魚滑嚟到做呢個羹湯，務求做到老少皆宜，咁大家就可以食得安心又放心啦。同埋媽咪亦都唔需要做得咁辛苦，咁係咪一舉兩得呢？好啦，到處理啲魚滑啦，先落半茶匙嘅胡椒粉辟腥，同埋令到魚滑嘅味道更加豐富。再落3茶匙嘅生粉，生粉可以令到魚滑嘅質感更加 Q 彈嘅。咁跟住就用筷子攪勻晒所有嘅材料啦。有樣嘢想提一提大家，新鮮嘅魚滑係帶有非常之強嘅黏性嘅。如果當大家攪啲魚滑嘅時候，發覺佢缺乏黏性嘅話呢，咁啲魚滑可能已經唔新鮮，同埋開始變壞㗎啦。我呢度預備咗有6隻冬菇，用清水浸泡至完全軟身，然後切成薄片。啲冬菇水唔好倒咗佢啊，一陣有用嘅。雲耳呢，用清水浸泡佢30分鐘就可以噶啦。跟住將佢切成幼絲啦，跟住將火腿同埋冬筍切絲啦，芫茜切成芫茜碎，預備1隻雞蛋份量嘅蛋漿。喺預備生粉芡嗰度呢，我想講講今次呢個宋嫂魚羹勾芡嘅過程係好重要㗎。一個巧手嘅勾芡係好直接影響到魚羹出嚟嘅口感同埋賣相。如果呢個過程可以一氣呵成做晒嘅話呢，出嚟嘅效果係最理想嘅。所以我建議大家喺預備生粉芡嘅時候預多少少。我今次就會預備大概6茶匙嘅生粉，再加入相同份量嘅清水，然後攪勻佢。咁就 OK 嘅啦。咁最後呢，就預備埋個魚羹湯底，將之前浸冬菇嘅冬菇水加入適量嘅清水，令到個容量達到500毫升。另外再預備多500毫升嘅清雞湯，令到個魚羹湯底總容量達到1公升。咁而家就可以開始煮呢個魚羹㗎啦。先加入500毫升嘅冬菇水，再加入500毫升嘅清雞湯。咁落埋啲冬菇絲啦，咁而家煲滾咗個湯底先。個湯底煲滾之後，用鐵匙羹慢慢加入魚滑啦。如果太過黏身嘅話呢，就將隻羹浸一浸落啲滾湯嗰度，就容易好多噶啦。再將雲耳、火腿同埋冬筍絲都加埋落個湯底度啦。
咁煲翻滾之後就可以開始勾芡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可以開始勾芡啦。大家可能會問，喂，咁究竟落幾多嘅生粉芡先夠啊？勾芡唔係講落幾多嘅生粉芡，係要睇住個湯羹嘅形態噶。當個稀結程度啱自己心意嘅時候，就 OK 噶啦。嗱，而家就差唔多啦，落埋呢少少就 OK 啦。加入半茶匙嘅老抽，再落半茶匙嘅麻油，落蛋漿啦，落芫茜。我今日呢一個宋嫂魚羹簡易家庭版又搞掂啦，大家鍾唔鍾意呢？一道有超過800年歷史嘅杭州名菜，可以流傳到今日，絕對唔簡單㗎。當我哋去享受美食之餘，仲可以慢慢細味一下前人嘅巧手廚藝，真係另有一番滋味㗎。至於詳細嘅材料分量，可以參考我視頻裏邊嘅內容部分，就有相關嘅中英文食譜㗎啦。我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今日嘅分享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將個視頻分享出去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